大家好，我係 Hilson。今日呢個 video 咧，想講嘅 topic 咧就係 calorie deficit 啦。咁乜嘢係 calorie deficit 咧 ？calories 咧就即係卡路里啦，係一個能量嘅單位嚟嘅啫。咁 deficit 咧就即係少啲咁嘅意思。咁乜嘢係 calorie deficit 咧？就係你攝取嘅能量少過你嘅能量嘅輸出，即係 calories in 同埋 versus calorie out。咁俾一個簡單啲嘅例子大家啦，如果你使嘅錢多過你賺嘅錢，咁你個荷包咧就會越嚟越細啦。同我哋嘅身體一樣，如果我哋嘅能量消耗大過我哋能量嘅攝取咧，咁你就做到 calorie deficit 呢一樣嘢啦。咁除咗 calorie deficit 咧，仲要講多兩樣嘢嘅。雖然呢一個 video 係 suppose 係 focus 喺 calorie deficit， 同埋分享俾大家知點樣可以做到 calorie deficit。一個就係 calorie maintenance 啦，即係話我而家對我而家呢個體型已經好滿足啦，咁我就食翻嗰個份量嘅卡路里，然後做翻相對等嘅運動，我個體型咧就會 keep 翻住喺同一個樣啦，即係個磅數唔會變嘅。第三樣嘢咧就係 calorie surplus 啊，就即係我哋點解會肥嘅原因啦，就係你食好多，然後你輸出好少，咁你就越嚟越肥啦。係啦，咁呢個 video 我哋淨係 focus 喺 calorie deficit， 但係頭先嗰啲 information 淨係想俾你有個 basic 嘅 idea，你而家係喺一個咩 stage 嗰度。OK， 咁 calorie deficit 點樣做到咧？其實每一個 diet 都可以做到 calorie deficit 嘅，但係第一個條件就係你要知道你自己個身體可以食幾多，食幾多你會瘦，食幾多你會維持一樣嘅重量，同埋食幾多你會肥。咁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冇一個好神奇嘅方法或者好神奇嘅餐單係會令到你好快咁樣瘦到落嚟。無論你食啲乜嘢都好，你想減肥嘅話，你要做到 calorie deficit。我知道大家想快，但係快得嚟你都要健康咁樣瘦落去咯，而唔係我好瘦咗幾個月，然後之後食翻正常嘅嘢，然後就 boom 咁樣肥翻咁樣。咁呢一個就係唔 sustainable 啦，即係唔持續性嘅。OK， 咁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個 calorie deficit 啦？第一個 tips 咧就係 set 一個卡路里嘅目標俾自己啦，即係你每一日應該要攝取幾多嘅 calories 嘅。好多時候點解大家會肥咧？就係可能佢去食一個乾炒牛河，食一個茶餐廳嘅 meal， 跟住之後咧 end up 成日食埋嘅嘢咧，加埋可能食緊2-3千個卡路里。所以第一樣嘢就係 set 一個卡路里嘅目標俾自己，即係 let's say 可能普通一個唔係好 active、唔係好做運動嘅女仔，可能佢每一日淨係可以食1100個卡路里至1200個卡路里嘅啫。就算你食乜嘢都好咧，你都應該要喺呢一個1200個卡路里呢一個 range 入面啦。咁當你 set 咗呢個目標俾自己之後，你就真係一個月乖乖地去每一日都淨係食1200個卡路里。第二個 tips 咧就係應該食啲乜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你應該要食多啲蛋白質同埋蔬菜啦。當你食得夠蛋白質同埋蔬菜嘅話，你會冇咁容易肚餓嘅，即係你嗰個飽嘅感覺可以持續得耐啲嘅。咁即係話，如果你飽嘅感覺持續耐啲嘅話，你就唔會咁容易亂食嘢，然後食多咗嘢啦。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當蛋白質咧比起碳水化合物咧，佢係難啲消化嘅。咁喺你消化呢一堆蛋白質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身體係相對要消耗多啲卡路里先可以消化到呢一啲嘅蛋白質嘅。咁即係你會再 burn 多啲卡路里咁嘅意思啦。Technically 咧，你係可以食1200個卡路里嘅零食嘅，然後唔會肥嘅。但係個問題就嚟啦。通常零食咧都係高糖分、高鹽分同埋高碳水嘅，再加上咧你食完之後你咪好開心嘅，因為哇正啊咁樣，即係你就會忍唔住再食得多啲啦，小心跟住就已經好容易就爆咗1200個卡路里咁樣。同埋就係好多零食基本上佢係加工㗎啦。第二樣嘢就係佢一定係高卡路里啊！可能你食一包咁大包嘅熱浪薯片，其實嗰度可能已經500-600個卡路里嘅喎。正常人你應該食一包薯片唔會飽，但係可能佢已經用咗呢一半嘅 quota。咁你冇理由一日淨係食一包薯片或者2包薯片㗎嘛？仲有第三樣嘢就係呢一啲零食啦，呢一啲加工嘅食品咧，全部都係冇乜營養嘅。咁你冇營養嘅時候，就會引起好多唔同嘅問題啦。例如你皮膚會變到好差啦，成日生暗瘡啦，出晒油啦，好乾啦，可能你個人會好水腫啦，或者你個人可能好難 focus 啦，即係做嘢好似完全做乜嘢都好似冇乜動力咁樣啦。瞓覺又未必瞓得好好啦，即係咁樣嘅問題啦。咁
調翻轉頭啦，就係如果你係食500卡路里至600嗰個卡路里嘅蛋白質同埋蔬菜，你應該會飽到想嘔嘅。OK， 當你1200個卡路里分3餐食，咁你每餐食400個卡路里，咁就 perfect 啦。你每一日可以食到3餐啦。可能有啲人細食啲嘅，你一餐可能食200零至300卡路里嘅話，你可能仲可以有100-200個卡路里去食啲你自己中意食嘅嘢。即係你大部分嘅 meal 你應該係以蛋白質同埋蔬菜為主，剩翻少少嘅 quota 你可以食可能10塊薯片。其實我覺得好公平啦咁樣。我 guarantee 你一定可以瘦到啦，同埋你個人會舒服好多啦，健康好多啦，同埋你皮膚仲會好啲添。第3個 tips 咧就係增加你嘅 activity level， 即係咩咧？運動量大啲，喐動量大啲。總之只要係你唔係瞓喺度，你唔係坐喺度，你係行緊路，都叫做增加緊你嘅 activity level 嘅。嗱 ，set 個 target 俾自己就係每日行到1萬步。你行到1萬步咧，大概咧就會幫你另外消耗多300至500卡路里啦。depends 你嘅重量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大肥豬嘅話。Sorry， 我哋係一個好肥嘅人、好重嘅人嚟講，你行1萬步，你消耗嘅卡路里會多啲嘅。咁如果可能你得一個45 kg 嘅女仔，咁可能你行1萬步消耗嘅卡路里就會相對少啲啦。咁你可以係行去斟水啦，行去廚房啦，行去廁所啦，食 lunch 嗰陣時行去你嘅餐廳嗰度啦。你可以有個 Apple Watch、Fitbit、whatever， 你個錶可以計到你每日行咗幾多嘅，或者你用個電話啦計你自己每日行幾多嘅。咁我自己就唔帶呢個嘢嘅，咁所以我會用我個電話計啦。咁我會 set 一個目標俾自己，就係我電話一定要做到1萬步嘅。咁當我放低個電話周圍騰嚟騰去嘅時候，咁我已經知道我一定行多過1萬步咯。OK。第二樣嘢就係我 highly recommend 就係大家要做 weight training， 即係重訓。點解呢？因為呢，當你做得越多重訓嘅時候呢，你嘅肌肉量會越多啦。咁當你個肌肉量越多嘅時候，你食嘢嘅 quota 都可以變多。咁例如好似我咁樣，我而家係53 kg 啦，基本上我食1500個卡路里呢，我都可以慢慢瘦落嚟嘅。咁其實如果比起你淨係可以食1000至1200卡嘅話，我多你400至500個卡路里，其實已經好開心咯。所以咧就係除咗行路啦，可以試下做 weight training。唔識做嘅話 ，highly recommend 請一個好嘅教練去幫你。咁我盡量好簡單咁樣去解釋乜嘢係 calorie deficit 啦，同埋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幫到你做到呢個 calorie deficit， 令到你可以成功、健康、可持續性咁樣去減到肥啦。我諗最後一個 extra 嘅 tips 就係要俾耐性啦，同埋真係 set 一個。即係譬如1個月就1個月，2個月就2個月，3個月就3個月，即係唔好話我蹲得太耐，因為人咧係有極限嘅，你又係人，我都係人嚟嘅。你叫我半年咁樣按 diet，其實我都會想死嘅。Trust your progress, be patient， 你就可以好成功、好健康、皮膚靚靚咁樣去慢慢瘦落嚟啊！仲係 sustainable 添，所以加油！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啦，可以去我 Instagram 嗰度 DM 我啦。我識答你，我一定要答你嘅。雖然我而家啲片咧冇乜人睇嘅，但係唔緊要。我好 appreciate 你睇到嚟呢一度。咁呢一個 video 去到呢一度先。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平時食啲乜嘢，就可以 follow 我 Instagram 啦。中意我呢個 video 咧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follow 我 Instagram。同埋俾個 like 我啦，我哋下次見，拜拜。